咁經歷咗換咗季啦、兩季啦，越嚟越熱啦。咁我哋亦都有好多人造雨嘅場面啦，好多打鬥啦。其實我係辛苦啫，演員們仲辛苦。係，多謝佢哋。Thank you，我哋都俾啲掌聲導演啦，導演都好辛苦。咁問夏軒啦，你當中拍攝會最難嗰場係邊一場啊？我諗最大挑戰最難就係即係對住 Daniel 啦，因為佢好靚仔啊。咁我成日都唔係好專心做戲咯，變咗。即係好似有啲分咗心。克服唔到啊，冇錯。好，咁陣間大家留意下，希望住 Daniel 眼神有冇啲特別啊？咁阿 Lu 咧，你最難嘅場口係邊一場？我自己覺得應該係江南樓有一段戲，咁嗰一場戲好快就會演變成為一個槍林彈雨嘅畫，係啊，咁我唔好講咁多，但係大家就會見到我會係咁開槍，跟住又殺人唔眨眼，又好冷靜嘅一面，係啊，仲會有啲好勁嘅唔同嘅架撐嘅畫面。好，我哋期待下殺人唔眨眼嘅阿 Lu。Mandy 咧 ，Mandy 有冇殺人唔眨眼啊？我覺得我自己最大嘅挑戰係同好多嘅前輩合作啦，即係一個少少嘅壓力嚟嘅。有陣時喺現場嘅時候咧，都會有一種唔好做錯嘢啊、彈簧圈嘅感覺嘅。咁啊，但係我嘅職位上咧，又係一個比我年紀大啦，亦都係好踏實穩定嘅一個性格角色啦。咁去點樣消化自己呢樣嘢，然後去消化成個角色去 present 到出嚟，我諗係一個最大嘅關口咯，對我。好 ，thank you。咁不如四位，我哋最尾都睇下叫觀眾點樣呼籲佢哋啲親戚朋友一齊入場支持我哋寒戰1994，好嘛？導演先啦 ，thank you。咁多位咧係今日係第一批香港觀眾咧係先到為快睇到我哋嘅寒戰1994嘅。香港電影相當需要你哋嘅支持，有一班好好嘅演員，我哋好努力咁去拍，希望大家睇完之後咧覺得好嘅多啲 share 出去，同身邊朋友講。5月1號戲院見 ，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導演。係咯，好睇就叫多啲人嚟睇 ，thank you。真係好好睇㗎。係好大煙㗎，跟住阿 Lu 咧。同埋如果大家睇完又有時間，就快啲去睇埋《寒戰1》同埋2，咁就可以釐清晒所有嘅人物關係圖。咁同埋之前1同2嘅疑問啊，喺94同埋之後嘅95都即將會逐步揭曉嘅。希望大家繼續多多支持。Thank you，thank you，Mandy 咧。咁寒戰1990入邊，除咗啲經典嘅角色咧，都係導演用咗好多新演員啦。咁所以香港嘅演員同埋電影都係好需要大家支持嘅。希望大家多多中意嘅話就 share 呢套戲，多多支持。Thank you。Thank you，多謝晒四位。我哋不如同大家一齊影張相啦，好唔好？我哋坐第一。